Hello，大家好，我係 Edward 博士。今日會同大家睇下2025年卷一第27條呢條嘅 MC 題目嘅。好啦，咁我哋睇一睇條題目先。第27條，咁喺呢一個圖嗰度咧，咁我哋見到咧有個 set up 喺度啦，咁佢有三盞燈 L1、L2、L3，咁我哋係連住咗一個 in-house 嘅 circuit 度嘅，但係咧佢就講到明係有啲錯誤嘅連接啦 ，wrong connection。咁咧當個switch two 同埋 switch three 呢兩個咧係閂埋咗嘅時候咧，咁 S1 呢個 switch one 咧仲係喺 open 嘅狀態咧，咁問你咧，呢三盞燈 L1、L2、L3 邊個會着或者邊幾個會着？好，咁我哋睇一睇啦。咁如果我哋咧將嗰個線路圖呢度 close 咗嘅，呢度 close，呢度 close，OK，close circuit。咁啊，大家可以睇一睇啦。我哋首先睇一睇第一個 S1，OK，呢度嘅大家見到呢度有個 open circuit，咁呢個咧一個 open circuit 嚟嘅，所以咧 L1 咧係唔會着嘅。L1 唔會着嘅。好啦，咁我哋到睇一睇 L2 同 L3 邊個會着先。好啦，咁我哋喺度睇見啦，呢個係火線 ，OK，live，OK，呢個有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嘅，大家可以想象係一個正。另外呢個嘅有 potential difference 負。好啦，咁大家睇下啦，如果我哋一個正走過嚟呢度，經過 S2，經過呢盞燈落翻嚟呢度呢個位置嘅時候，呢個位大家見到呢個位置咧係連接咗落去負嘅。OK， 即係話有一個 potential 嘅 difference 經過咗 L2，所以喺呢度嚟講嘅話咧 ，L2 係會着嘅。好啦，我哋睇一睇 L3 啦。咁 L3 你大家睇到啦，呢一點係個負嘅，接駁嚟呢度嚟翻 L3，再嚟到呢度嘅時候，但係大家留意翻喎，呢一點咧都係負嘅。雖然佢呢度係通咗嘅，但係佢呢度係冇 potential difference 嘅，冇到 potential difference 嘅。所以咧，呢個嚟講嘅話 ，L3 咧係唔會着嘅。OK，L3 係唔會着嘅。所以正正喺呢度嚟講嘅話咧，我哋會知道正確答案係 A，L2 only。咁啊喺呢度嚟講嘅話咧，比較多嘅同學喺個 report 度見到咧，佢哋咧會答咗 L2 同 L3 咧都會着嘅。佢哋會有個 concept 咧，就係呢個連接咗係一個 complete circuit 喎，但係佢哋冇留意到咧。L3 係冇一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嘅，咁冇一個 potential difference 嘅話咧，佢呢個燈泡咧係唔會着嘅。正就呢點嘅話，其實呢一條題目嘅話，比較少同學咧係可以攞到一個正確嘅答案嘅。咁呢一條第27條 Paper One 嘅題目咧，嘅分析到呢度啦。好啦，希望頭先喺題目嘅解說上咧，可以幫到各位同學。拜拜。